Hello， 大家好，我係塔羅斯 Wendy。我哋今日係第一集占星開運 So Easy， 不如我哋即刻嚟睇下第一個觀眾嘅星盤會係點啦。咁好，我哋首先睇下呢個觀眾阿 Mary 佢個星盤，其實整體上係講啲乜先？咁好啦，我睇到佢嘅太陽咧就係喺獅子座，咁即係話佢表現出嚟嘅可能好多時候都會較為有佢嘅個性啊，同埋做嘢方面啦，可能都用獅子座嘅特質去處事啦。同埋我亦見到佢嘅上升咧，佢係有喺天蠍座嘅，咁即係話呢個人咧，可能好多時候佢除咗有獅子座特質之外咧，其實佢亦都會比較顯得深藏不露，因為天蠍座咧就比較中意收收埋埋，未必係話樣樣嘢佢都會表露出嚟嘅。咁而我見到佢嘅二宮咧就係代表一啲財富啊，或者錢，即係用錢嘅嗰啲狀態會係點咧？咁呢個咧就比較特別啲啦，因為喺當中佢有一個天王星喺度，就代表咗咧，可能喺佢呢個人生裏面咧，好多時候佢嘅錢就會大起大跌多嘅，可能有好多錢一下子，但係亦可能突然間咧就會使咗去嘅。同埋當中咧，佢係啱啱有個對沖住佢嘅木星。咁其實講乜咧？就係恕我直言，就係有啲咁嘅對沖上位咧，就即係可能佢自己都會比較容易即係一時之間使好多錢，或者較為容易咧有一啲負債嘅現象出現。而另外喺三宮裏面咧，佢嘅土星就喺三宮，同埋佢嘅海王星都喺三宮。咁第三宮咧，其實係講一啲兄弟姊妹啊，同人溝通啊，或者啲學習上有關嘅嘢嚟㗎。咁如果土星喺度咧，就多數代表住可能呢個人嘅讀書狀況就麻麻地啦，就可能好早佢就冇選擇去讀書啦，又或者喺讀書嘅時候，其實好多時候都有少少心不在焉嘅，因為海王星都係喺三宮。咁而另外可能長大之後啊，佢要學一啲嘢去揾食嘅話咧，咁可能喺當中佢都需要留意，就係有好多嘢真係要鑽研多少少時間落去，否則嘅話每樣嘢都有少少蜻蜓點水嘅現象，可能就唔能夠成為太專業。好，另外啦，我見到個月亮咧喺佢嘅五宮。咁而月亮當時係喺雙魚座㗎，係啦。咁即係代表呢個人咧內心咧，其實佢嘅諗法上好多時候都會比較有慈悲心啊，可能會行下善啊，或者甚至咧可能好多時候好容易因為人哋嘅一啲即係説話或者行為咧就會被騙嘅喎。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嗰個月亮咧又啱啱對沖住火星，而火星係喺11宮嘅。咁其實講乜咧？就係可能佢好多時候會有好仗義幫朋友啊，或者佢會對於即係佢啲朋友或者身邊嘅人咧慘啲嘅話咧，其實佢就好容易會付出自己，或者係作出甚至係少少嘅犧牲嘅咁。而另外啦，佢嘅七宮當中咧係有一個福點嘅。咁其實講乜咧？咁喺當中其實係代表咗可能佢如果喺將來啦揾到一啲伴侶，或者甚至拍拖咁啦，都其實對佢嚟講咧係有一啲助力嘅。咁但係啦，佢嘅福點咧又啱啱好對沖佢自身一宮裡面嘅冥王星。咁其實講乜咧？就係可能雖然話佢嘅伴侶可以做到即係佢嘅一啲助力啦，但係相對地咧，佢可能喺通過即係同伴侶關係啊，甚至可能喺結婚之後嘅一啲關係咧，可能佢會出現一啲較為嚴重嘅意見分歧，或者係一啲可能大家嘅觀點啊睇法好唔同咧，而令到佢自己都會有一個好大嘅轉變嘅，或者可以講話係喺即係情人關係或者伴侶關係裏面咧，好多時候都較為容易受傷害，或者係有好多不似佢預期嘅嘢出現，令影響咗佢自身嘅一啲三觀啊，或者一啲舊有嘅睇法。
另外啦，木星頭先都講過啦，就喺佢嘅第9宮，咁其實就象徵住佢可能雖然話細個嘅時候讀書即係唔係咁用心啊，或者係好早出嚟做嘢啊咁，但係其實咧原來學習或者係學一啲即係真係技能啊嘅嘢咧，對佢嚟講咧係一個比較好嘅出路嚟嘅喎。所以即係雖然細個即係讀書上麻麻地，但係如果照呢個盤講嘅話咧，就大個之後咧，最好係喺唔同嘅專業裡面，自己真係揾一啲精嘅嘢去修讀，咁其實對自身係較為有幫助。另外啦，十宮當中咧，佢就有太陽，咁其實簡單嚟講就係話佢可能喺事業上都會好盡心盡力啊，同埋好多時候都會全程投入去做好自己嘅份內事啊咁。而佢嘅10宮開頭係喺獅子座，咁可能象徵住呢個人做嘢嘅時候咧，會較為有領導力嘅。同埋好多時候咧，做嘢都即係佢一見到即係大概係點做嘅話咧，佢日後就好容易好有板有眼咁就成套方式做晒出嚟，係都好具領導力同埋好具邏輯性嘅一個人嚟嘅。而另外啦，11宮咧就較為多即係星啦，當中就有火星啦、水星啦同埋金星。咁而喺11宮咧，其實係代表咗一啲我哋對未來嘅一啲期望啊，人際關係啊，甚至係可能一啲我哋人生裡面較為大嘅一啲理想嘅宮位嚟嘅。咁喺當中有火星其實好好嘅，就代表咗可能呢個人一 set 咗一啲目標嘅時候咧，佢就會好勇往直前咁就去衝啊，去做。而水星咧，其實講嘅就係話呢個人咧，可能都會好着意即係人際關係，同埋可能都好多朋友嘅。咁成日好多唔同嘅活動，或者都好受朋友歡迎嘅。而另外金星咧，亦都係喺第11宮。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 sign，就代表咗就係呢個人咧，可能喺群體上咧係較為容易即係受到歡迎啊。同埋好多時候咧，因為個金星係喺天秤座，就更加會幫到佢去喺社交裡面咧就會比較暢順啲啊。即係好似能夠左右逢源啲啦，可能同唔同層面嘅人咧都可以傾得大輪嘅。咁而人哋都會好即係願意同佢傾下偈啊，做個朋友咁。其實呢一個係呢個星盤裡面最大助力嘅一點嚟嘅。咁頭先我都講過啦，佢個冥王星係1宮嘅，咁同時間咧亦係喺天蠍座，而大家亦都知啦，天蠍座嘅守護星就係正正係冥王星，咁所以個能量咧係相當強大。咁其實代表乜咧？就係話呢個人咧可能做事嘅時候咧比較會有機心嘅喎。咁同埋相對佢嗰個冥王星咁啱又衝咗，即係喺7宮嘅福點，即係可能話佢同人合作啊，或者同人喺情感上啦，係會有機會咧係過於自我中心嘅，而引發到可能同人與人之間當好親密嘅時候咧，就會較為容易出現一啲可能三觀啊，或者出現一啲較為嚴重嘅分歧。咁但係天蠍座加埋呢個冥王星，呢兩個嘅能量咧，其實講嘅就係話，雖然可能佢係知道同嗰個人唔係咁夾，但係佢可能又唔甘心去放手。咁呢一個咧，其實就係呢個盤裡面最大嘅一個，即係可能係一個傷痛位啊，令到自己或者係令到自己嘅人生較為難行嘅，就係喺呢一個 point。咁有咁嘅星象嘅話咧，其實可能喺同伴侶之間嘅關係上咧，有陣時如果真係察覺係即係有問題，或者覺得三觀不合嘅話咧，就千祈唔好有太唔甘心嗰種諗法，否則嘅話可能會容易令自己跌入深淵啦，同埋即係令自己唔開心嘅時間會較多較長。咁另外有一個重點係喺佢嘅第4宮嘅，因為北交點咧就剛剛好就坐落喺第4宮，而第4宮咧喺占星學上面其實係象徵家庭啊、情緒啊呢啲領域。
咁而北交點本身咧，佢係啱啱好又對沖咗太陽自身嘅太陽。其實講乜咧，就係話呢個人可能喺家庭生活裡面咧，尤其是對佢爸爸，因為太陽係代表爸爸，咁就會較為有好多不滿啊，或者同佢爸爸之間嘅關係咧係較為疏離嘅，喺呢個盤裡面顯示。咁而喺當中可能由於北交點係坐落喺佢嘅水瓶座啦，就提出咗即係就象徵住佢爸爸可能會比較有一啲反叛啊不羈嘅一種行為嘅，而對於佢本身嘅獅子座嘅一個性格嚟講咧，係啱啱好係對沖㗎，咁所以可能喺佢同爸爸嘅關係上就好多有不咬弦嘅現象會出現啦。咁好啦，咁講翻呢個觀眾想問嘅題目咧，就係話佢而家自己做緊嘅事業究竟有冇即係發展嘅潛力嘅咧？咁從星盤嚟睇啦，十宮裡面咧就係有太陽同埋南交點。咁其實象徵啲乜咧？同埋我哋嘅佢嘅天頂咧就係都係喺獅子座嘅。咁而占星學咧，天頂就係象徵住一啲事業嘅發展方向。咁其實講嘅就係話，可能佢適合做一啲咧需要領導力啊，或者係一啲喺大機構啊裡面嘅一啲講求架構嘅一啲管理層，亦都係適合嘅。咁如果話佢本身我見到佢提及佢做嘅嗰個行業啦，咁如果話適唔適合嘅話咧，喺個星盤裡面咧，所謂嘅南交點咧，啱啱喺十宮嘅話咧，其實就係講緊嗰一樣事業咧，係適合做一啲包括咗可能有一啲生生死死啊，需要去策劃啊嘅一啲工作。咁所以似乎喺個工作上咧，係都有個適合點嘅。咁喺呢個星盤裏面睇到咧，因為太陽同北交係對沖，其實講嘅就係話有陣時需要係喺個事業發展裏面咧，要有定一啲界線嘅，因為可能當中好影響自己嘅情緒㗎，即係一路做落去，可能一路情緒會吸埋較為多負面咧，其實對自己嚟講亦唔係一件好事。所以如果話做即係佢提及嘅嗰一個行業，究竟適唔適合嘅話咧，我會覺得係適合。不過可能自身需要去管理翻自己嘅一啲情緒啦，同埋揾一啲嘢係令到自己都會抒發到自己情緒嘅一啲活動嚟做下會好啲啦。咁整體嚟講，我幫阿 Mary 嘅命盤作一個總結啦，就係話可能喺自己嘅人生裏面咧，好好記住有陣時做事咧就唔好過於自我中心，喺合作上咧都要多啲留意嘅。咁而你話喺工作上嘅發展咧係有嘅，但係好好記住就要去揾一啲渠道去釋放下自己嘅情緒，同埋唔好太容易就將一啲感情投放喺工作上，否則嘅話可能你會好容易俾一啲負面嘅情緒拖垮咗。咁而喺當中因為冥王星喺你嘅一宮啦，咁可能有好多嘢喺個人身上係真係會遇到好多較大嘅即係挫折，但係其實宇宙係想你從挫折當中或者從合作當中去學到更多嘅知識，或者係令到自己增進自己，令到自己有進步。咁同時二宮方面，即係可能我頭先講嘅財運上啦，咁自己亦都要留意下，就好好控制自己嘅錢財啦，同埋唔好有過於大嘅一啲衝動消費，否則嘅話可能就會不斷輪迴好多即係債務纏身嘅出現，咁所以自己就要留意呢幾點啦。好，咁我哋今期嘅主題就係話土星喺七宮，就令到我哋好容易變咗直男直女咁，同埋容易分手、容易離婚咁。咁我哋不如嚟睇下土星喺七宮，以配合唔同星座嘅話，其實會代表住啲乜嘢呢？咁我哋不如由頭再講起先。咁如果當土星喺七宮，而喺當中嘅土星係喺白羊座嘅話呢，咁個問題係點呢？就
因為土星咧都屬於一個比較壓抑嘅一個星座，而遇啱白羊座咁衝動嘅話咧，就即係代表咗好多時候可能會喺行為啊，或者思想上咧同伴侶有住衝突，可能突然間又會鬧得好激烈嘅，但係突然間咧又可能愛得好轟烈嘅喎。咁所以可能好多時候我哋成日講話一啲關係係相生相殺咧，咁就可能會係土星喺白羊座，再加上係喺七宮，就會有呢啲咁嘅現象。咁而另外，如果土星係喺金牛座，而又係遇上喺第七宮嘅話咧，咁即係話可能你同呢個伴侶之間咧，好多時候都會講求較多嘅利益，又或者甚至係可能大家嘅關係裏面係因為有一啲金錢啊或者利益嘅嘢咧，而係維繫住大家。又或者相對地嗰個唔係維繫，而係因為呢一樣嘢，可能因為佢有屋或者因為佢有錢，咁從而都好啦，都揾呢個人做伴侶啦。可能你未必好中意嘅，但係因為一啲生活嘅條件啊、實質嘅嘢，而令到你同佢建立關係。咁所以當呢啲實質嘅條件失去嘅時候呢，你同佢嘅關係就會容易出現一啲危機啦。而另外，如果土星佢係喺雙子座，而又係坐落喺第七宮嘅話咧，可能嗰個抑壓性咧就會顯現咗喺一啲對話，或者係一啲大家嘅諗法上面。好多時候就呢種關係咧就會容易出現，可能成日因為好多小事就係咁喺度鬥嘴，你又鬧下我，我又鬧下你，咁就即係家嘈屋閉嘅關係。好多時候就會係土星喺七宮，再加埋佢係喺雙子座。咁所以好多時候會容易即係因為咁嘅小問題慢慢累積，慢慢累積，就從而終有一日真係忍唔住啦，或者忍對方唔住啦，就即係選擇離婚啊或者分手。而另外如果土星係喺巨蟹座，而又喺第七宮嘅話咧，咁大家嘅關係咧可能會因為一啲互相嘅關愛而去即係初去維繫住大家嘅關係，即係你又好似好關心我，我又關心你，有少少好似同是天涯淪落人嘅嗰種意味喺度㗎。咁所以當可能有一方真係喺佢即係慢慢成長當中咧，揾到錢啦，或者佢嘅生活條件大家都改善嘅時候咧，冇咗呢種咁即係悲慘，或者係覺得我需要被照顧，或者嗰個對方需要我照顧嘅話咧，呢一種現象冇咗嘅時候咧，就可能大家會好似有種缺失，從而喺個情感上就會慢慢咁淡，而有機會就會因為大家都有即係唔同嘅追求、唔同嘅理想而選擇分開。咁而如果土星係喺獅子座，而再加上係喺第七宮嘅話咧，個問題點就可能會出現喺大家都係有堅持己見嘅現象，同埋可能有陣時識嘅伴侶佢係自我中心，自己又自我中心，咁大家可能喺好多觀點上就較為容易出現較為即係嚴重嘅一啲分歧，從而可能即係相愛嘅時候梗係 OK 啦，同你嘈兩嘈，算啦，我就你咁。但可能日子一耐咧，大家嗰種容忍度減低嘅話咧，就較為容易喺伴侶之間出現一啲我哋叫權力角力嘅問題。咁可能有陣時真係大家都即係成長啦，咁我又自己有我自己嘅經濟能力，咁就可能會因為大家都可以各自獨立生活嘅話咧，而出現一啲關係上嘅破裂，咁所以可能就即係又係會容易選擇即係大家分開啊咁。咁而另外啦，如果土星係喺處女座而係又坐落喺第七宮嘅話咧，咁可能呢對伴侶咧喺個相處日常裡面咧，就會因為大家好能夠即係協調到啊，或者甚至就係另一方好似日日都能夠幫你安排到好好嘅每日嘅生活歷程咁無論你食咩飯啊，你做啲乜啊，佢都好好安排到嘅，你就會覺得哇，好似請咗個秘書咁嘅時候，大家可能係適於即係年青嘅時候就會覺得好好有佢照顧晒咁，但係日子一耐啦，因為處女座嘅特質咧係較為認真，同埋係較為真係即係
好似負面少少嘅一種形容，就係話會較為囉嗦一啲。咁所以可能咧，即係長大之後，大家相處咗10年8年，就會有少少容易嫌對方係囉囉嗦嗦，話我今日改變下我嘅行程，又話唔得啊，一定要你話 A plan 就 A plan，B plan 就 B plan 咁就較為容易因為即係太多瑣碎嘅即係好似限制咁，而令到段關係咧，亦都最後會選擇係大家都係唔好一齊啦。我想要我嘅自由啦，咁就從而有分離嘅現象㗎。嗱，咁我已經講咗6個星座啦，不如我哋留翻其餘嗰6個星座喺下一集再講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如果大家想得到更多塔羅牌同埋占星嘅資訊，歡迎瀏覽我嘅網頁或者係 Facebook 專頁，亦都可以親臨到我嘅 The Hebe Shop，我會向大家提供更多嘅專業意見㗎。